呢位成，我哋又請剪接師啦。有興趣嘅觀眾們咧，可以聯絡我哋。今日嚟到昆崙喇叭嘅衛星市咧，呢度有間雲吞麵咧係非常之特別㗎啦。出邊係有啲冬菇雞腳啊，跟住普通嘅雲吞麵咧，呢度嘅雲吞麵咧係雞扒、鹹魚肉餅咁樣嘅一個雲吞麵嘅組合啦，非常之特別。今日就嚟試一試，Let's go！地點咧就喺呢個好名豐美食軒入邊嘅安記怡寶麵，認住呢個檔號就係啦。一入到嚟一見到有人打包10幾包喎，哇！睇落係唔錯啦，呢度仲有南乳罩肉嘅雲吞麵啊，咁我覺得仲有一個雞扒，再加一嚿鹹魚肉餅嘅。你到時候買上嚟幾唔錯噶啦，比較驚奇嘅呢就係鹹魚肉餅呢未蒸嘅係爪噶，佢哋除咗普通嘅雲吞之外呢，仲有2個炸雲吞啊。雞扒食落嘅時候呢，外皮酥脆啦，入邊呢就好 juicy 下嘅，重點呢係冇骨噶。鹹魚肉餅呢食落呢都幾唔錯嘅，好特別啦。麵嘅醬汁同埋口感呢，同埋雲吞嘅口感呢就落乜啦。總體嚟講呢度雞扒雲吞麵呢可以嚟試一試嘅，一碟雞扒雲吞麵咧就8蚊嘅，另加一個鹹魚肉餅咧就4蚊。揾食嗰個，下次見。